悲愴劇透嚟啦！今日要同大家講嘅呢一出電影呢，就係《無痛俠》。呢套戲我係琴日睇嘅，咁我去睇嘅時候呢，其實我係抱有期望嘅。點解？首先第一呢，就係我幾中意嗰個男主角嘅。嗱，上一次講悲愴劇透嘅時候呢，我介紹嗰出《完美伴侶》啊，係同一個男主角嚟嘅。另外就係因為我有 join Prime Video 嘅黑袍糾察隊，咁多季我都係追晒。咁呢個演員 Jack Cleed 呢，佢就係黑袍糾察隊裏邊其中一個女超人星光女嗰個男朋友嚟嘅。喺黑袍呢一套電視劇裏邊呢，佢佔戲都係相當重嘅。佢個樣天生呢就好適合做啲小人物嘅。佢個樣帶一啲無奈嘅，幾搞笑。後來我先知原來佢係 Mike Ryan 個仔嚟嘅。Mike Ryan 我哋叫佢做美琪賴恩啊嘛，佢以前就係啲愛情劇女王嚟嘅。即係我睇 Top Gun 嘅時候呢， Tom Cruise 嗰個女朋友金髮大大隻咁樣，咁我就唔係好中意呢種類型嘅。反而 Tom Cruise 揸戰機嘅時候，佢後面咪有一個拍檔嘅，嗰架戰機裏邊，佢個女朋友就係 Mike Ryan 啦。哇！嗰陣時一睇嘅時候，哇！呢個女仔咁靚嘅，咁好細個嘅時候呢，就已經有呢一種感覺。係啊，思遠對於鬼妹嚟講呢，係零舍有 sense 嘅。原來 Jack Cleed 係 Mike Ryan 個仔喎，哇！真係估唔到喎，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嗱，咁我本身我係幾中意睇呢個男演員嘅，而佢亦都係出自一個演戲世家啦。佢爸爸都係一個知名演員嚟嘅，咁所以呢，我對佢呢係有啲好感嘅。講翻《無痛俠》呢一出電影啦，我覺得係相當之唔錯嘅。咁個劇本呢，你就唔使深究噶啦，英雄救美式橋段。咁但係呢，佢首先一開始呢就設定咗呢一套戲嘅男主角係一個無痛症嘅人 ，congenital insensitive to pain， 簡稱 CIP 嘅患者。咁呢個呢係一個遺傳病嚟嘅。我自己對於遺傳病呢，我係非常之熟悉，因為我本身細個就有遺傳病。你條基因喺你出世嘅時候受損，或者係有一個缺陷，咁呢一樣嘢呢就會影響你嘅日常機能。咁思遠細個嘅時候嗰個遺傳病係乜嘢呢？我嗰個叫 PFAPA， 就係呢無厘頭會發燒嘅，每個禮拜都會發燒，因為個免疫力攻擊自己。咁而家呢遺傳咗俾我個女嘅，佢成個童年呢每一個星期呢就會發一次燒，每一次燒呢40度，燒7日。燒完呢7日之後呢，就會唞1至2個禮拜，跟住又再燒7日。我哋係一路咁樣照顧我哋個女呢，一路照顧到佢11歲嘅。佢由8個月大開始就發病。咁原來我細個嘅時候都係咁嘅。咁所以我對於呢一啲嘅遺傳病呢，我係好敏感，我亦都係會投以一啲同情分嘅。無痛症係咩嚟嘅呢？咁呢個呢，就係一個好罕見嘅病啦。咁呢一類嘅患者，佢哋個神經系統冇辦法傳遞痛覺嘅信息，天生冇痛感嘅。咁套戲裏邊呢，一開始講呢幾個鏡頭已經交代咗佢係要好小心噶啦。佢醒咗嘅時候，咁佢返工之前會沖涼啦。鬼佬好興朝頭早沖涼噶嘛。咁佢沖涼嘅時候呢，較熱水嗰個水喉呢係有一支棍仔嘅。佢扭嗰支棍呢，扭到某一個位呢，佢就要停噶啦。個目的就係唔好較大咗嘅熱水去燙傷自己。呢個鏡頭呢，好少篇幅咁就已經介紹咗，原來佢係一個先天有無痛症嘅病人。咁佢個人要好小心㗎喎，因為佢完全係唔知道佢會受傷㗎喎。譬如你喺佢後邊介佢一刀，佢係唔知㗎喎。戲裏邊有講嘅，有呢個病症嘅人呢，佢哋嘅平均壽命唔會超過25歲，因為佢哋好多時呢受咗傷都唔知，佢唔痛啫，但係佢一樣係會休克，佢一樣會失血過多㗎嘛，所以係非常之危險嘅。咁荷里活嘅電影有冇類似嘅呢一啲角色呢？有嘅，不過唔會深入描寫。譬如007嘅黑日危機啦，咁呢套我印象幾深刻嘅，因為007同佢打嘅時候發現佢唔知痛呢，將佢掟落地啊，跟住揾啲嘢拮佢大髀啊，咁佢完全冇感覺噶嘛，咁啊打到007當時都好驚啊，同埋喺個邦女郎面前咧係非常之失威嘅，因為007打佢又唔痛喎，但係嗰個人打007嗰時咧，007就痛到噓噓聲喎，真係搞唔掂嘅。另外仲有一個角色就係蝙蝠俠裏邊嘅小丑咧，佢都俾人認為佢係冇痛感嘅，因為佢俾人打嘅時候咧，佢係會笑嘅，佢好似唔怕痛咁嘅。咁另外仲有呢，小丑成日舐自己嘅口丫角噶嘛，咁有啲人話呢，佢成日舐自己嗰個永不
愈合嘅傷口呢，都係一種唔知痛嘅表現咁但係呢個我就唔覺得嘅，因為我細個呢個口丫角爆拆嘅時候呢，我都係咁會舐佢我覺得舐嗰個膠過癮你細個都試過啦。嗱，講翻呢一種無痛症嘅角色，唔係第一次喺荷里活裏面出現嘅，但係通常都係一啲比較次要嘅角色或者係奸角。咁今次呢，佢係一個好人嚟嘅，佢係一個普通人嚟嘅，佢有呢一個遺傳病，觀眾不免會對佢產生一啲同情心。但係我就覺得個導演同埋編劇犀利啦，佢今次呢就將呢一個主次倒翻轉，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啦，有時嗰啲劇本推進呢，老舊啲唔緊要，你最緊要呢就係嗰套戲裏面有一條橋，嗰條橋係吸引你繼續睇落去會發生乜嘢事。咁今次嚟講呢係好成功嘅。講完男主角呢，就講女主角啦。女主角呢，一開始嘅時候呢，我見到佢呢就好熟口面嘅。原來呢，佢就係2002年啊《鐵血戰士狩獵追擊》嗰個女主角嚟嘅。嗰陣時就係一個少女啦，而家你見到佢成個已經變咗大人㗎啦。咁今次無痛俠嗰個導演呢，之前就係《鐵血戰士狩獵追擊》嗰個導演嚟嘅，即係佢用翻呢個女演員做女主角。咁2002年《鐵血戰士》嘅時候呢，其實大家就唔係好中意嗰出戲嘅，覺得嗰套戲呢唔精彩，有別於《鐵血戰士》之前嗰啲系列呢，就算個劇情幾渣都好，都係打到溶溶爛爛噶嘛。咁嗰次呢，佢哋就揾咗一堆印第安人嚟打啦，票房就唔係幾好嘅。但係今次呢，得意啦，佢唔係要打得精彩，而係要打得狼狽。咁你就會睇到呢，成套戲呢個男主角真係打得好狼狽嘅，打到好鬧教嘅。但係佢憑住呢一個無痛症嘅優點呢，佢每一次要輸嘅時候呢，就因為佢個病而反敗為勝，亦都令佢由一個呢細個嘅時候呢俾人 bully 嘅人呢，隨住套戲嘅推進，就變成咗喺呢套戲裏面嘅英雄人物啦。咁套戲呢係講男主角呢喺銀行裏面做咗6年嘅銀行副經理。咁佢喺銀行裏面呢就識咗女主角啦，女主角呢就係新嚟嘅，咁佢一路都暗戀佢噶啦。藉住一次機會呢，佢哋兩個真係喺埋一齊。咁而嗰個女主角由於同無痛症嘅呢個男主角一樣，童年嘅時候都係有啲傷痛，都係俾人睇唔起啊。同埋個女主角呢，屋企呢係破碎家庭嚟嘅，佢係喺啲唔同嘅寄養家庭嗰度居住過嘅，所以佢嘅人生呢都係好傷痛嘅。咁兩個人呢一拍即合走埋一齊。咁正喺佢哋啱啱開始拍拖嘅時候呢，有一日銀行就突然間嚟咗3個劫匪，用槍指嚇住啲職員同埋啲客人啦，咁就逼個經理呢就要開保險庫嘅。咁個經理唔開，bang咁啊打瓜佢啦。咁跟住呢就輪到副經理啦，即係男主角啦。開頭佢都唔肯開嘅，而啲人打佢嘅時候呢，咁佢唔知痛啦，但係就打鬼暈咗佢嘅。咁呢班劫匪呢，無計可施之下呢，就向女主角埋手。咁喺呢個時候呢，男主角醒翻，你唔好傷害個女主角啊！我講個保險箱號碼俾你聽啦。咁講咗出嚟之後呢，咁呢3個劫匪呢就好順利咁樣呢就攞咗錢啦。咁攞咗錢之後呢，警察亦都到場啦，佢哋就挾持咗女主角做人質，然之後就離開現場。咁男主角嗰一刻呢，就覺得呢個女仔係我第一段愛情，佢幫我人生做咗一啲突破，佢亦都令我有一種自信嘅感覺。咁加上呢，佢每日呢揸車嘅時候呢，佢就會聽啲電台節目嘅，咁啲電台節目都好正向噶嘛，懶正向咁噶嘛。咁所以佢就話：我嘅缺陷其實係我嘅能力嚟嘅。而家除咗我可以救到女主角之外，仲有邊個去救到啊？因為佢講咗一個真實嘅事件，就係話呢，如果喺美國，一個人質俾人挾持咗之後呢，3個小時內會死嘅機會係好大嘅。咁所以佢就話：我一定要喺3個小時之內呢就要救翻個女主角，所以佢就一支箭咁嘣咁樣衝咗出去啦。咁套戲呢有5場打鬥嘅，分別就喺廚房啦、紋身店啦，另外其中一個賊人阿 Ben 嘅屋企啦，另外仲喺車房嗰度打咗一場，最後喺碼頭嗰度呢就打最尾嗰場大戰嘅。咁呢套戲呢，就以一個好核突啊、好痛啊，個男主角唔識痛，但係你會痛啊嗰種感覺嚟到做賣點。咁究竟係咪真嘅呢？咁呢樣嘢呢，就要睇你一開始嘅時候呢，你有冇做少少心理準備啦。如果你有個心理準備，就係有冇一啲角色本來受傷都唔覺痛，仲要嘻嘻哈哈咁笑嘅呢？咁死侍咪係咯，佢就係好明顯噶啦。佢同今次呢套戲個男主角係有個共通點嘅，受咗傷呢就唔知痛嘅，因為佢一陣間就會愈合翻啊嘛。唔同嘅就係 Deadpool 佢仲會享受嗰種痛感噶嚇，咁
今次呢個男主角冇啦，同埋佢個傷口係唔會自然愈合嘅。如果你做到呢一個心理準備嘅話呢，我自己又唔係覺得真係好痛喎，可能有一個鏡頭好痛咯，但係我已經唔記得咗邊個鏡頭啦。你哋自己入場睇啦，呢啲會係值得去睇嘅。咁套戲呢，有冇致敬畫面呢？我覺得有嘅，致敬咗死侍啦。頭先我有講啦，死侍啊點都有啲噶啦，因為佢係受傷嘅時候佢仲會搞笑，不過佢嗰種搞笑呢，就唔係死侍嗰種賤嘴，而係呢，佢自己唔識痛，但係佢會感覺到同佢對打嗰個壞人痛嘅，佢會問你有冇事啊？你有冇事啊？咁不停去問佢你有冇痛啊？我唔想咁樣整親你嘅，你而家係咪好痛啊？咁但係佢又唔知痛呢，咁嗰種反效果係幾有趣，有致敬搏擊之王啦、寶貝智多星啦、未來戰士啦，可能你會覺得唔似未來戰士嘅，但係我一陣會逐場話俾大家聽點解有致敬畫面嘅。嗱，第一場嘅打戲呢係喺廚房裏邊發生嘅。咁如果講翻廚房打呢，有幾場都幾經典嘅。如果荷里活片呢，你會覺得 Kill Bill 嘅第二集啦，Kill Bill 裏邊有一場呢，就係講個女主角去揾翻以前打到佢溶溶爛爛嗰個女殺手去報仇。咁佢哋一路由廳打到入廚房，跟住由廚房打翻出廳嗰一場。咁另外仲有呢，就係半斤八兩啦。咁我覺得半斤八兩許冠文當年呢做私家偵探喺廚房打嗰場都係好經典嘅，不過就係搞笑居多。另外仲有 John Wick 第四集啦，甄子丹飾演嗰個失明殺手呢，就係喺廚房裏邊打噶啦。嗱，我先講多少少 John Wick 第四集先啦嚇。咁當年咧，甄子丹咧喺嗰場戲裏邊打咧，啲人就話：哇，佢失明嘅喎，好似仲勁過嗰啲殺手咁樣嘅，嗰啲個個開眼用箭射佢，射佢都射唔中，佢仲要全部人打中晒。咁我就覺得咧，呢套戲呢，如果大家咁樣睇呢，就好無奈。你哋而家上 YouTube 都可以睇翻呢一場戲嘅，呢一場戲呢，成個畫面呢光橙橙啊嘛，係咪？咁但係其實個導演設計呢，就係要觀眾假設當時嗰個廚房係黑晒燈。咁但係黑晒燈，你咪睇唔到佢哋點打咯，咁咪浪費咗甄子丹喺戲裏邊呢一個失明殺手對抗好多人嗰個咁嘅精彩場面咯，係咪？咁所以呢，觀眾入場睇呢一場嘅時候呢，係先要做一個前設，就係我假設當時係烏燈黑火嘅。所以我成日就話，我哋有時睇戲嘅時候呢，有啲嘢畫面係冇嘅，你要自己補足翻佢。因為我以前都做舞台劇啦，咁我就會同導演一齊坐低，好多時呢個角色有犯駁，又或者嗰個場景必須要做一啲妥協。例如個燈唔可以太暗，但係就要令到觀眾有夜嘅感覺。咁有幾種方法啦，一係就一開始真係好暗，慢慢一路演戲嘅時候，將啲光呢慢慢調翻光佢啦。舞台設計令到大家有一種適應，咁跟住你咪知道佢真係好暗咯。第二就係要用對白去講，當時好暗啊，你睇我乜都睇唔到啊咁。無記就會用呢種啦，但係 John Wick 就冇用到嘅。John Wick 就希望大家自己意會，咁當時好多人都意會唔到啦。你睇下佢失明嘅幾勁啊咁，但係如果假設當時係烏燈黑火嘅話呢，咁呢一場戲呢就好精彩啦。佢真係黑暗中打贏好多人啦。講翻呢一出戲啦，呢一出戲呢，我覺得呢導演呢一開始嘅時候就已經將無痛嗰種感覺呢發揮得好好，就係呢一場戲。當時男主角佢需要喺一烹滾油裏邊啊攞翻支槍，咁佢就成隻手呢就側咗落烹滾油度，跟住攞咗支槍出嚟，然之後呢就揸住。你會睇到佢隻手呢好似成塊豪大大雞扒咁樣嘅，即係煎到香晒啊咁樣。俾滾油辣親啊嚇！我諗即係好少人試過，因為油只要一小滴彈到落個身度呢，好多人已經 V 哇鬼叫喺度跳嚟跳去㗎啦，係咪？咁所以呢一場戲呢，你就咁見佢成隻手擠落啲滾油度呢，你係會有種哇好似好痛啊咁樣嘅感覺嘅。咁呢一場戲呢，喺廚房裏邊呢，攞乜就打乜，咁啊幾好嘅。以前成龍呢就好興啊，咩掟水煲啊，跟住攞隻鑊去烹飪啊。咁今次呢，佢就好簡單嘅啫，就係男主角呢，其中一場戲喺廚房裏邊打，佢拎起一隻鑊，佢係唔知熱嘅喎，原來嗰隻鑊係燒紅晒。咁佢一拍落去嗰個插度，嗰個插咪雙手接咯，一接嘅時候，嚓一聲，哇！隻鑊咁熱，你唔怕痛嘅咩咁？
咁呢場戲係幾好睇嘅。好啦，咁跟住第二場啦，就喺紋身店啦。我覺得佢係致敬搏擊之王嘅。咁搏擊之王呢，好多年前上格雲頓做噶啦。咁佢哋最後嗰一場打戲呢，就要將隻手先浸落去啲膠度，跟住再浸落啲玻璃碎，然之後打啊嘛。咁呢一場戲呢，男主角都係用呢種方法打嘅，但係因為佢冇痛感嘅關係，佢就直接將對手直插落去啲玻璃碎度，跟住就打對方，打贏咗一個比佢高大好多嘅紋身師傅嘅。咁呢一場戲呢，我係覺得有啲似搏擊之王嘅。咁後來呢，佢哋去到阿 Ben 屋企嗰度打啦。咁呢一場戲呢，打之前呢，就先致敬咗寶貝智多星嘅。咁連對白裏邊呢，都係有交代嘅。咁因為寶貝智多星大家就記得啦，嗰個僆仔切咗好多機關。咁佢行到入去嘅時候呢，因為佢唔痛啊嘛，咁佢係不停撞機關嘅。譬如有支箭插咗喺佢個大髀嗰度啊，咁佢望下之後呢，隻腳呢冇痛感，但係呢隻腳的而且確神經受到損傷，咁佢行嘅時候呢，就劈下咁樣行，咁嗰啲位呢係好好笑嘅。跟住喺車房同埋碼頭打嗰兩場呢，特別喺碼頭打嗰場啦，我就覺得呢，佢係致敬緊未來戰士嘅。咁可能你都唔會覺得，喂，點解會係致敬未來戰士啊？我首先第一，佢一路着住西裝打噶嘛，去到套戲嘅中後段嘅時候呢，佢已經同另外一個角色，就係佢唯一一個朋友，嗰個演員呢，就係做蜘蛛俠鋪輪版 Peter Parker 個死黨，我分唔到佢係菲律賓還是夏威夷嘅人啦，咁我亦都費事深究去揾佢啲資料啦。嗰個肥仔，咁嗰個肥仔呢，喺呢套戲呢中後段就出現，就係男主角嘅唯一朋友，佢哋成日喺網上面打機嘅。咁因為男主角俾警察圍捕啦，咁佢就要幫男主角脫身，所以就同男主角交換咗套衫。咁男主角咧換咗套衫之後咧，佢全身嘅感覺咧，你見到佢咧就係一個未來戰士。咁嗰陣時已經有少少感覺，未來戰士都有呢種特質噶嘛，就係中槍啊、中彈啊，完全冇感覺啊咁樣。咁但係你睇佢嘅時候，你又唔覺得佢好似未來戰士嘅，直至到有一個位一出現嘅時候咧，你就會有呢個同感啦，就係最後嗰個大奸角整斷咗佢隻手嘅時候，變晒形喺個地下度躝下嘅時候呢，你就會發現幾集嘅未來戰士呢，阿諾舒華辛力加都係有做過類似嘅場景嘅。咁所以呢，死侍啦、搏擊之王啦、寶貝智多星啦，同埋未來戰士啦等等嘅呢一啲戲呢，你都會睇到呢，佢當中嘅一啲致敬畫面嘅，就視乎你睇唔睇得出咁解嘅啫。差啲講漏咗，由於呢一套戲嘅導演呢，佢之前拍嗰套電影就係鐵血戰士啊嘛，咁所以今次呢一套無痛俠呢，男主角最後對付終極大奸角哥夏必殺技呢，應該就係嚟自鐵血戰士裏邊嗰隻大怪獸殺敵嘅方法嚟嘅。咁大家睇呢套戲嘅時候呢，大家又可以諗下啊，思遠今次講得中唔中呢？咁你問我呢套戲好唔好睇？英雄救美式嘅電影呢個 ending 係會點樣呢？大家都十拿九穩地知道噶啦。咁呢套戲嘅賣點呢，就係佢中間發生咗啲咩事。如果男主角係要無奈地接受呢啲嘢呢，你會覺得成套戲好 sad 嘅。但係呢，佢就會得意在呢，佢有一股衝動，我會救到女主角嘅，我會救到女主角嘅咁。然之後佢喺套戲裏邊不斷舐嘢呢，你就覺得好好笑啦。另外仲有啦，雖然叫秘藏劇透，但係呢，我有一點呢，我都係保留咗，希望各位密友自己去到戲院嘅時候呢，自己去睇翻嘅，係關於個女主角嘅。其實佢係有另外一個身份，咁但係亦都唔係咩秘密，因為套戲個半鐘頭到啦，大概喺睇咗半個鐘頭之後就已經知道咗啦。佢亦都唔算係一個咩秘密，咁但係你就會更加睇到，原來一個男仔佢肯為一個女仔咁樣犧牲嘅時候呢，咁個女仔當然係會感動啦，咁而改變咗個劇情，亦都改變咗佢哋兩者之間嘅人生。套戲相當唔錯嘅，我相信即使係一個女仔去睇呢，佢都係唔會驚到揞眼嘅，因為佢每一個恐怖畫面係帶住一個笑位，令到你想繼續睇落去嘅。因為如果你一揞眼呢，你就睇唔到下一個笑位噶啦。佢哋兩者係同時間發生嘅，所以嗰件事呢係相當之有趣。錄音時間3月18號星期二啦，2日之後我就會去睇雪姑七友啦。有好多朋友都話唔好太大期望，我唔知啊，我都會去睇嘅。因為我第一次睇雪姑七友呢，就係我幾歲嘅時候。因為如果我冇記錯啊雪姑七友嗰套卡通片呢，就係1938年製成嘅。咁我1970幾年嘅時候呢，
就喺永樂大戲院嗰度呢，就睇咗一次。咁後來早幾年呢，我就再睇咗一次，就係哇好悶啊！原來好多年之後睇翻雪姑七友嗰套動畫電影呢，你唔較快佢嚟睇呢，你頂唔順㗎。但係當年呢，就係嗰啲好細膩嘅畫工呢，就令到我覺得哇好好睇喎咁。所以自此之後呢，逢係雪姑七友撞嘅電影我都會睇嘅，即係話雪姑七友啦，又或者呢，以嗰種咁樣嘅格式，然之後再改編嘅電影我都係會睇嘅。咁啊睇下佢哋嘅唔同係啲乜嘢啊嘛。禮拜四我就會去睇雪姑七友噶啦，到時睇下個感覺係點樣，再話翻俾大家聽。另外仲有一樣嘢呢，就係近排呢，我都睇到一個新聞啦，阿 Stephy 呢開演唱會啦 ，Cookies 嘅一啲前成員全部都出現翻晒，唯獨是爭兩個。咁就有啲人就話：喂，阿傅穎擺款喎，唔嚟喎，點咁。跟住就喺度講呢，就係話阿傅穎同埋 Stephy 呢兩個係唔妥嘅咁樣。咁我就想講下呢，呢個唔係事實。點解呢？因為Elaine 即係 Cookies 裏面其中一個係澳門嘅成員啦。咁佢後來 Cookies 解散咗之後，佢返咗澳門啊嘛。當時做咗博彩業從業員嘅，識咗個男仔，後來佢哋結婚。佢結婚個司儀呢就係我。咁我喺當年結婚嗰個現場嗰度呢，咁我係見到 Cookies 嘅其中4位成員係有出席嘅。咁阿 Stephy 同埋傅穎係坐埋一齊嘅。咁佢哋係有傾有講嘅。當時見到佢哋係非常之有禮貌，因為佢哋唔想搶主人家風頭嘛。你知道啦，如果一有明星歌星坐喺席間嗰度飲宴啊咁樣呢，咁啲人就會瘋狂咁走埋去影相噶嘛。當日嚟講呢，佢哋4個都好低調嘅。咁我亦都見到佢哋呢嗰個感情呢，喺當刻我見到根本就冇問題嘅。咁而 Stephy 呢，其實我以前仲喺電台工作嘅時候呢，其實就已經同佢合作咗好多次。當然我知道同佢合作，而佢唔識我噶啦。當時啲 countdown show 啊，又或者係花姐巡遊匯演啊等等唔同嘅一啲項目裏邊呢，佢都係有出現過嘅。咁我可以好肯定，佢當年唱歌都係冇問題嘅，因為佢唱歌嘅時候我企咗喺佢側邊，即係好多人聽到嘅聲就係由個咪再傳出嚟。但係因為嗰陣時呢已經係個 show 差唔多尾聲啦，佢唱最後一首歌，咁全部人都會企晒喺佢側邊啦。咁喺側邊聽住佢唱呢係完全冇問題嘅。同埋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如果係呢啲我哋叫街 show 啦，當時就喺祐漢街市公園嗰度表演嘅。嗰陣時嗰啲器材呢，就唔會好似錄音室嗰啲器材咁嘅。你見錄音室嗰啲器材呢，一個歌手唱歌呢，啲飛打會自己調嚟調去幫佢吞翻靚把聲噶嘛。咁如果你做街 show 呢，嗰啲咪啊同埋嗰啲器材呢，因為要開標啊，咁所以都要係喺一個好緊絀嘅成本裏邊要完成晒所有嘢，仲要幾萬蚊請個歌手啦咁樣。咁所以嗰啲器材呢，就唔會話好自動化去幫你吞聲嘅。咁你無論喺舞台上同埋舞台下聽 Stephy 唱歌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只想講就係話，一個歌手如果佢唔係長期失誤，而係偶然一次兩次嘅失手呢，呢個係好多時都會見到嘅。因為呢，我哋好多時喺後台裏邊見啲歌手唱歌啦，啲歌手其實呢，佢嗰一刻呢，佢係病緊嘅。咁我就見過呢，容祖兒好病好攰嘅時候喺台上面唱咗2首歌，你見到佢完全冇問題，但係佢入翻後台成個係一個病樣嚟嘅。佢係病到要坐喺張凳度呢，成個人個眼神係虛晒嘅。咁但係佢上台嗰一刻呢，佢就谷盡嗰下 energy， 佢就可以唱到2首歌，仲要唱全新暑假，拉個高音好行咁樣拉上去。即係有啲歌手呢，佢出嚟唱呢，就會話俾你聽，唔好意思啊，今日我有啲唔舒服。但係有啲歌手呢，佢就唔會話俾你聽嘅。咁反正唔係唱一場演唱會啊嘛，咁咪唱2首歌啫。咁佢頂到佢就會頂咗佢。咁所以有啲人話啊 Stephy 唱歌走音走得好勁喎，嗰陣時啊嚇，咁可能就係嗰日佢狀態唔好咯，可能佢大病演出咯。我哋成日都話藝人俾人個感覺應該係錦上添花啊嘛，咁所以佢唔舒服，佢唔需要上台話俾人聽㗎，佢唱咗佢，咁佢帶咗一份愉悅俾觀眾之後，咁佢咪開開心心咁樣翻入後台咯。我覺得呢啲先至係藝人應該做嘅嘢，而你見到呢幾年 Stephy 其實好努力不斷喺度做緊呢啲嘢嘅。咁所以今次佢喺舞台上面，佢一個人上台又好，還是7個
一齊上台都好，你見到佢嘅演出都係精彩嘅。而網民因為一個兩個成員唔齊人而翻舊帳，我覺得更加係一個冇新聞揾新聞嚟搞嘅問題。我諗所有喺嗰日睇演唱會嘅人都唔想一件開心嘅事最後變成一啲是非，同埋一啲佢哋以前偶像嘅空穴來風、穿鑿附會，而引致佢哋唔能夠好開心咁樣繼續去回味每一位歌手佢哋唱歌之後嗰個餘韻。我感覺呢啲網友同埋呢啲新聞真係超無聊。多謝大家聽到呢度，歡迎大家試聽變密友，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